喂，大家好，又翻嚟雙 P show 啦，咁當然有我 P.S 喺度啦。大家好啊 Perry 啊，係咁啊，今日咧嘅節目內容非常之精彩啦。咁我咧就會負責 update 一下咧最近咧個股市嘅表現啦，再加埋咧呢個零禮拜嘅經濟數據嘅表現啊。咁啊，對於咧後市投資市場咧，絕對有一個參考嘅資訊喺度嘅。咁我今日就準備咗啲資訊啦。咁特別就因為大家都知啦，今個禮拜就美聯儲議息會議啦。咁議息會議之前啊，即係對上一個月，究竟啲委員究竟噏過啲咩呢？會減息啊、加息啊，定係會有啲咩？大家有咩預期呢？會唔會今個禮拜議息完之後就係即係所有嘢嘅 turning point 咧開始掉頭呢？咁今個禮拜同大家重點睇睇啦。好，咁啊，事不宜遲，咁啊先講一講咧關於呢一個禮拜嘅股市啦，即係我哋啱啱放假翻嚟啦。咁啊，其實咧美股啊繼續開，咁啊喺呢一個假期裏邊咧，見到咧美股嘅反彈係持續嘅。咁啊，先前咧即係由呢一個救贖日到而家，咁啊一直股市調整完之後做咗兩隻腳之後咧，其實咧過去呢9個交易日咧都係上升嘅。咁啊啱啱係琴日嘅時間回翻啲咯，回翻少少啦，咁啊都係好正常嘅。咁你睇翻咧道指嚟講咧，其實掂翻住呢一個50天平均線啦，跟住另外跟住呢一個 S&P 就升穿咗添啦。咁啊，納指同樣地都係升穿咗，咁啊去到現水平咧，其實好多咧之前跌得好殘嘅股票咧都變得唔錯啦。咁有啲大家嘅外股啊，好似 PLTR 咧，直情咧已經去到 all time high 啦。咁啊，非常之佢啲信徒非常之開心啦。咁啊，我都係佢支持者嚟嘅。咁啊，你執唔少喎應該。我雖不至於信徒，咁但係我都係純粹投資者係嘛？係啦，我係好審慎咁樣搏咗佢個反彈嘅。咁啊咁啱啱出咗業績啦，就非常之犀利啦。咁啊食住 AI 加埋呢一個嘅軍工概念啦，咁啊所以咧就做得好好啦。嗰個軍工概念咧，我覺得我陣同阿 Perry 都要傾一傾關於咧而家最新嘅戰線啊，即係根本咧真係完全，我覺得係俾特朗普選舉嘅時候咗啊！我完全係覺得係受騙啊，欺騙你感情喎。完全欺騙嘅感情，失戀一樣啊！真係好過分啊！咁啊喺個放假嘅時間啦，星期五我哋已經放假啦嘛。星期五咧就出咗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數據啦，即係我哋外匯市場嘅非農啊，即係必睇嘅非農數字啦。咁啊，大家開頭都好擔心嘅，咁啊又驚呢又驚路啦。咁啊最後咧出咗177000個啦，咁啊超出市場嘅預期啦。咁啊同時之間連續2個禮拜咧都唔係2個月咧都係突破翻咧呢一個比市場預期好啦。咁啊亦係比 average 嚟講係高嘅。咁啊反映住個就業市場咧仍然都係暢旺強勁喎！真係講真搞咗咁多嘢，對上幾個月特朗普 end up 就非農都仲係叫做企得喺15萬樓上喎。咁大家見即係叫做真係，正如阿鮑威爾所講啊，即係韌性啊！美國經濟韌性好似真係仲喺度喎。我聽到美國經濟人性啊，仲有人性，冇人性，但係有人性；冇人性，但係有人性。梗係搞笑啦！咁其實個就業數據嘅數字嚟講咧，其實有啲位咧，即係先前即係喺公佈之前都有啲擔心嘅，因為嗰個jobs 咧嗰個新43萬嘅 post 咧係少咗嘅，即係咁，但係即係 overall 你知就業數據啦，有好多個 dimension 去睇啦，新生意失救濟啊、小非農啊、大非農啊，好多角度嚟睇啦。暫時嚟講咧，就真係未需要擔心，即係都係非常之勁啦。咁即係話，如果特朗普要再搞事，可以繼續搞事喎。都係啊，所以佢而家就即刻講話唔即刻你啊嚇！鮑威爾又出嚟講，我已經開始咧對於佢呢一關於炒唔炒鮑威爾嚟講咧，我已經厭倦咗，即係佢係狼來了，我哋完全係即係咧。即係好似嗌分手嗰啲，得閒就嗌分手，跟住之後咧又去睇戲啊，跟住又 staycation 嗰隻啦，好閒陣，所以佢都話佢欺騙你感情㗎啦。完全唔會去再 mention 佢啲新聞，大家要睇關於佢參炒鮑威爾嗰啲咧，你就唔好睇我，係唔會講佢哋。不過佢星期五出完個咁正面嘅飛龍之後，星期 weekend 即刻又嚟個關稅喎。講關稅，即刻嚟電影嗰度先係電影，跟住又話pharmaceutical， 即係嗰啲藥廠嗰啲喎。咁即刻搞到個市又有，即係所謂琴晚點解美股又諗翻落嚟咧？就係因為關稅呢度又嚟。但係你見到個市場都係覺得佢狼來了咯，因為你見支陰燭啲咁啊，即係知大家咧麻木啊，已經麻木啊，已經麻木，分得太多二手啊嘛，好煩啊！呢個老人家真係太煩啦。咁其實我pharmaceutical 反而唔係我近期研究重點啦，但係電影嚟講咧就真係研究多，因為睇得多啫，就有小朋友啦，小朋友咧就會有睇呢個迪士尼啦，迪士尼個 DEI 睇到咧
做老豆咧都睇到眼火爆啊啊！咩？你即係睇個巴斯光年個光年正傳就前傳啊！嚇跟住咧有個女嘅太空人又要同個女嘅太空人結婚，跟住又唔知點解有個仔喎，即係嗰啲咁嘢啦，全部都係黑人啊！嚇即係有陣時咧，即係我冇問題嘅，但係有陣時真係太 over 咗太 over 咗咯，即係嗰個美人魚，喂，簡直係呢一個咩啊？係一個泥沼度走上嚟嘅，跟住白雪公主咧，即係我寧願嗰個人哋咪將佢調翻轉係嗰個咩白雪公主嗰個後繼母啊嘛。嚇，仲靚過咩嘛？係啊調翻轉咧，嚇咁佢啊真係似白雪公主嚇啦！真係破壞晒我哋嗰個即係童年回憶啊童年回憶啦！即係所以咧係真係要搞電影業嘅，即係你見到即係唉唔知啦。不過即係好多人講咧，即係你拆開咁講，好多人就而家講咧就話其實咧而家咧美國越嚟越中國啊！中國快啲嚟緊咧會有閱兵喎，而家講緊。嚇美國有閱兵咧，即係你係我哋啲祖國嗰啲係啊，中意領導人行過，跟住咧就閱兵咁個。而家係真係抄下主席喎，似乎佢對主席咧都即係其實真係老死，仲要係崇拜佢嗰隻添。喂，坦白講，如果特朗普可以做到普京啊主席咁，你估佢唔想做咩？只不過個 system 唔俾佢啫嘛。唉，好難講啊！真係佢啱啱又出嚟講話，我唔會爭取第三任連任啦。即係呢啲嘢咧，發覺咧即係歷史咧係可以第三任連任嘅咩？點知可唔可以修憲啫？呢個世界係咪先？哇！即係我而家大啲 friend 嚟喎，有我改哋而家咧應喎。該係用呢一個開放嚟睇啊！你又唔係當地國民，啲法例咧我又唔識嘅，我又唔係好熟嘅。佢真係改咗咧，你啊真係冇去扶。即係好多時咧，即係而家就係咁，永遠都係歷史第一次，永遠都係即係有陣時都係即係而家太早啦。講真都翻一工100日啫，而家就同佢講4年之後佢會爭取連任，有少少咧就大家好似即係有少少諗得太遠啦。嗱，我今日翻嚟講啲經濟數據啦。咁啊喺呢段時間嘅大家咧就講，即係上一個星期咧就出咗呢一個第一季 GDP 嘅初值啦。咁就已經係出現負數啦。係好差喎。出現負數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啲總會有修正嘅，即係呢幾年都有即係呢幾年慣咗啲數據係會修正。最終會唔會係真係負數咧？定係點咧？唔知道，但係我就想講咧，即係我哋睇好多今次 GDP 咧預測負數嘅就係亞特蘭大聯儲銀行啦。咁而家預測第二季嘅 GDP 咧係正1.1%嘅。咁我覺得咧係有啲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即係。你唔係連續2季就唔係 recession 啊，咁所以呢一個位置咧都係令人放心嘅。再令人放心嘅一個位咧就係啱啱出咗呢一個咧服務業採購經理指數啦。咁呢一個因為琴晚出啊，如果冇記錯，係啦。咁啊個數字咧係唔錯，非常之唔錯啦。咁啊佢首先咧就係首先已經係比前值好啦，仲要必預期啦。咁啊去翻51.6嘅水平啊。咁啊50附近咧，通常我哋覺得咧就係 marginal 啦，即係唔上唔落冇增長啦。51咧其實都幾明確咧，個服務業咧係有一個增長喺度啦。同埋 compare 上個月應該係反彈咗上嚟嘅。冇錯係反彈嘅。上個月咧就係。即係因為其實個製造業已經拉低咗咧，加埋服務業咧個感覺咧即係大家嘅睇法就好差啦。咁消費信心又差啦。咁但係而家出翻嚟咧係唔錯嘅，同埋上季嘅 GDP 嘅個人消費上邊咧仲係比市場預期好啦，都係正增長啦。呢個位置係令人有啲意外嘅，因為第一季嚟講，即係你要使錢，通常就應該係上一季聖誕節嘅時候使得多啲啦。咁但係第一季咧翻嚟咧都唔錯嘅時候咧，呢一個位置就令到咧即係放心啲，因為其實美國即係而家好少人講，即係一旦係其實第一季嘅重點係。美國嘅聯邦政府裁員啊嘛，即係而家見到好似突然間唔記得晒啦，因為關稅太煩咧，係咁反來覆去咧，霸晒啲頭版面啊，即係你都唔記得咗，但係其實嗰個裁員都係好重要嘅。咁但係喺咁背景之下咧，都唔影響個消費咧嚟講咧係即係好似 manage 咗㗎嘛，即係佢控制咗成個 reset， 就算經濟向下行咧，佢都控制得好好啦。咁我都深度去分析咗咧，成個個服務業唔係成個 GDP 嗰個服務業嘅採購經理指數啦。其實咧有幾個行業咧都有11個 industry 都係升嘅。咁最犀利咧係反而係 accommodation and food service， 即係嗰啲住宿品啊、住宿啦。跟住咧就 wholesale trade 啦，wholesale trade 就係呢一個 Costco 啲咯，Costco 嗰啲啦。咁喺呢一方面嘅 expansion 咧，我自己係。有少少保留嘅，因為咧就好似我 wholesale 做到生意原因咧，我下家係邊一個咧？就係 retailers 啊嘛，啲零售商。咁
啲零售商點解要買多啲貨買咁急呢？入定貨咯嚇。入定貨啦，因為就係驚你關稅太勁。咁而家啲貨邊度嚟呢？就係、中國啊嘛，中國就係即係最主要嘅，你要買我啲貨，你先去提供服務啦。即係其實周邊全部都係啦。咁所以而家呢段時間入定貨，對於呢個 expansion 係能唔能夠 sustainable 呢？我係 questionable 嘅。咁啊，另外 mining 都係好咗嘅。咁啊，mining 就即係似我用國策嚟講啦，因為而家即係美國咁似中國啊嘛，而家就係佢講咩就咩就行啊嘛，我還國策啊嘛。咁所以咧 mining 嚟講咧都係 fit 個國策嘅。咁但係我翻去嚟睇咧，三個 industry 嚟講，我反而最中意咧就係、食品方面嘅。咁就因為即係呢啲咧就正常嚟講，你食開即係你唔係真係經濟好差嘅話，你唔會突然間就降低你嘅伙食，突然間食差好多噶嘛。咁所以變相嚟講，就令到即係零售銷售就好難講啦，因為嗰零售銷售就牽涉到有冇關稅嘅問題啦，咁同埋就業情況啦。但係飲食上邊理論嚟講咧，應該係 defensive 一啲嘅，即係應該防守性多啲嘅。同佢進口唔多啊嘛，佢食品咩粟米大豆嗰啲全部都自己種㗎啦，嗰啲係咯。咁啊，好似我今次咧呢一隻咧係我睇緊嘅嗱，呢個唔係個 recommendation 啦，大家去研究下啦。咁啊，呢一隻咧係即係呢隻股票我就跟咗好多年嘅，每次咧我對於食品上邊啊或者好嘅話咧，我就會睇呢一隻先㗎。呢一隻咧就叫 Wingstop 啦。咁啊，你知啦，即係香港食雞翼咧，就即係除咗我哋中意食韓國炸雞之外咧，就係食 KFC 㗎啦嘛。咁我最記得細個咧就係睇咧 KFC 廣告，就話啲無頭，唔係廣告 ，sorry， 係睇嗰啲陰謀論片咧，就係 KFC 啲雞咧係無頭雞嚟㗎嘛，因為要盡量整得多啲咁樣啦。咁啊，所以唔好講呢啲衰嘢。咁啊Wingstop 咧就係一隻好過往嘅業績好唔錯嘅一間嘅賣雞翼嘅公司啦，好 specialize 賣雞翼嘅，同時之間咧佢行 franchise 嘅，咁啊好輕資產啦，咁所以我覺得咧，如果繼續行落去咧，我覺得 Wingstop 咧係我自己首選嚟嘅，咁啊啱啱出咗業績啦，業績都唔錯啦，咁見到咧，哇！啲洋租好勁喎。係啦，咁啊雖然個 revenue 冇revenue 係冇 beat 個 estimate 啦，咁但係earning 得嘅，咁所以咧就扯上嚟啦，咁佢咧上落好大嘅。即係你見到佢嘅上落咧，我諗大家以為睇緊 Nvidia 係咪？哇，1/3喎，400幾一半添喎，440同埋220喎。開心嘅，所以呢啲呢一隻就大家留意一下啦。咁啊，唔係投資建議啊，我留意緊嘅一隻股票啦。咁啊，另外嗰啲超市嗰啲咧就仍然都唔敢睇住，因為畢竟就係呢一個關稅繼續持續啦。咁所以咧就關於相關嗰啲嘢咧，我就唔敢掂啦。咁啊，就係咁啦。咁啊，講到呢一度咧，咁啊，再補充下咧，Scott Bessent 去講啦。咁回應翻呢樣嘢，Scott Bessent 就講啦，就講啲人就問佢，喂，你點睇啊？即係而家即係喺放假嘅時候咧，就問咩咧？就係、喂，其實係咪中嘅即係打電話俾中國㗎？即係好似問你打俾你前女朋友，即係嗰隻咁樣啦。佢話係冇嘅，我唔知有呢樣嗰樣啦。你個 friend 有冇打俾佢條女係嗰啲嘅？係嗰隻啊嘛。咁啊。佢嗰啲都唔係重點嘅，重點咧就係其中一個訪問，我揾唔翻嗰條片，大家應該可以自己喺 Twitter search 到嘅。嗰條片就係咁樣嘅，就係 Scott Bessent 咧復述翻佢同 Donald Trump 第一次傾嘅時候嘅內容。咁佢講內容係咩咧？就係話，喂，其實咧即係未任命佢啦，即係第一次去接觸考慮緊請唔請呢個夥計嘅時候咧，佢就問Donald Trump 就問佢啦，喂，我想問啊，你覺得咧點樣可以控制翻個國家財政，同時之間冇 recession 咁樣啦。咁咧佢咧就話呢條友咧真係 banker 啫 banker，佢真係好冚佬。佢就話：哎呀，老闆，其實就唔關你事嘅，係上個 CEO 做得唔好啫，佢使大咗啫。咁佢咁啊當然有 statistic proof 啦講啦，就係講話喂，其實咧 average 咧嗰個debt 嘅 ratio 同個 GDP 嘅 ratio 咧就唔應該咁多嘅。咁啊，我哋 revenue 咧係有增長，咁但係咧，因為上嗰個 CEO 咧就使多咗，咁所以咧就咁嘅情況啦。咁佢仲要佢俾個 reference 嗱，我哋俾新加坡你睇啦，新加坡都係 revenue 同個 debt 咧係18% 嘅，咁我哋嗰幾年使到20幾個 percent 咪多咗啦，我哋只要縮減少少就搞得掂㗎啦，咁所以我哋 OK 嘅。跟住之後後續咧，人哋就再問佢，咁嗱你講完呢單嘢啦，咁你覺得即係美國個經濟係點？佢話：唉，經濟係冇問題嘅，係你哋覺得有問題啫，你哋擔心
睇咗你哋寫報紙啊嘛，即係佢話咁樣喎，真係我你冚咯喎，真係冚咯。真係你睇個樣咧，你望下咧，佢每次去外訪同其他對面嗰啲商務部嗰啲咧係唔同樣嘅，即係佢係真係即係你喺獅子銀行見到咧嗰啲大班嗰隻嗰啲樣，即係隔離嗰啲就係官嗰啲樣啦，係唔一樣嘅，所以就係咁啦。咁啊咁樣發展落去啦，暫時嚟講咧。而家個市場嘅 sentiment 都好咗啦，咁啊可能大家就可以咧就去仔細再觀察一下啦。咁啊，畢竟上邊咧呢段時間咧嗰個市況咧，其實 risk on risk off 咧係一晚嘅事嚟嘅，即係佢一句推咁就 risk off 㗎啦。咁啊一個推咧就 risk on 啦。咁啊中國關稅仍然都未開始談判啊，咁所以呢個位置咧係令到大家咧持續咧都係要擔心嘅。咁啊，講到呢一度啦，咁啊開始咧我就update 下關於戰事嗰上邊嗰啲嘢。係。咁啊，陣你又可以喺你今個 presentation 度講下，因為我見到咧而家戰事就喺我哋假期嘅時候咧，就呢個烏克蘭同美國就簽咗呢一個稀土嘅協議啦。咁個協議上邊咧，其實咧都幾 favor 烏克蘭嘅。係。咁首先啦，就唔會再追烏克蘭還錢啦。第二樣嘢咧就係講話。我哋賺咗嚟嘅錢咧，其實翻嚟咧就係我嚟重建翻呢一個烏克蘭嘅，咁而佢哋嗰啲嘅即係個 equity shares 咧係50-50嘅，咁大家咧都係大家都話事權嘅，即係唔會大石砸死蟹啦，即係個意思係咁啦。咁簽完之後咧，其實咧俄羅斯同烏克蘭都仲未有，即係前幾日話停火啦，咁啊。但係短暫停嘅啫嘛，其實唔係一個長久停火協議啦。咁而阿 Donald Trump 就簽完嘢就即刻出嚟講啦，就係話如果咧普京咧仍然都係咁樣嘅話咧，我就點樣同佢傾咧？就係我加大俾烏克蘭嘅軍援多過以前拜登添，咁啊拋佢啦。咁但係見到咧，好似暫時就未有效果。咁阿特朗普已經好似係已經批咗5000億俾呢個烏克蘭啦，咁啊，所以呢個故事嘅發展落去咧，俄烏咧暫時見唔到一個月內停火，似乎咧就應該繼續落啦。再加埋咧呢一個伊朗啊、巴基斯坦嗰度又有戰線啦，跟住以色列咧同哈馬斯好似又要再糾纏落去啦。咁所以變相咧，我點解一開頭就話覺得阿特朗普咗我咧，就係因為基本上就係。似乎仲要打勁啲，即係佢而家 set up 就係嗱我簽好咗啦，而家佢就認咗我做契弟啦，我話撐爆佢嘅。嗱如果唔係咧，我就因為佢課咗稅俾咗保護費，咁而家就要再打落去啦。咁所以變相對金嚟講就即係無限利好喎而家。好似係咯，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會唔會升穿翻之前個高位咯？因為其實而家嘅走勢咧，上個禮拜五都叫做落翻去叫近期低位啦。點不知一個 weekend 過後，琴晚咧就已經彈翻上嚟啦，單日又升咗差唔多成8蚊，而家就3372添，即係2個禮拜高位嚟嘅嚇。咁呢幾日發生咗咩事咧？咁其實最主要就即係上星期五公佈完個飛龍之後咧，其實都正常個金都仲係喺低位嘅。咁但係 weekend 頭先講過啦，就係個新嘅關稅啦，第一，第二就係啲地緣政治。頭先俄烏啊，同埋啲中東局勢啦，令到單日咧隻金啊，大家睇到張圖啦，由上個禮拜即係最低收市大概就3240啦，一日彈翻上去3340附近嗰啲位，咁而家仲上緊嘅嚇。咁我記得上個禮拜就講就話，即係叫大家留意啦，就穿咗呢個位就會出緊一陣沽盤啦。咁沽盤出現咗，咁但係就冇得再落，企穩咗喺條20天線當日嚇。咁而啱啱呢幾日個走勢咧，基本上同上次嘅走勢差不多啊，就係呢啲咁樣連跌幾日之後，跟住一個又唔係十字星又唔係成咁樣，點一點之後即刻第二日有新消息一出就上翻嚟啦。咁你話係咪有人 manipulate 呢個市？咁我唔知啦。咁但係個做法嘅就幾相似嘅，幾類近嘅嚇。咁有咩 comment 啊？有咩睇法啊？咁其實真係即係暫時講消息面嚟講就真係好配合啦，即係。戰事就 update 咗啦，貨幣上邊都好配合啦，即係個美金咧長期咧低位90幾，上唔到100，咁加埋即係好多，即係貿易戰就係長期都一個底啦，即係長期都可以點着佢嘅 anytime 一個 tweet 跟住就點着佢啦，咁所以個底運咧就係升噶啦，
即係個關稅嘅升啦。咁啊，再加埋呢啲配合之下咧，就好似好一面倒嚟睇升咯。咁唯一係我覺得即係要即係可以係反面嘅睇法，就係見到 CFTC report 即係上一集都講啦，就係、喂個大戶啊啲基金佬咧嗰個好倉係減持。咁呢一個位即係你可以話喂佢食咗糊啊放紙鷂又講得通，但係即係基本面從故事 story 計咧。又好啦，個價又靚啦，即係你點樣講啫？佢挨近轉頭歷史高位，唔通佢同佢講話而家好差咩？講唔通。咁所以基本上而家就真係好一面倒。咁而家技術走勢大家要小心啲。咁上次咧又係咁樣轉向之後咧，基本上穿咗個頂啦，跟住再爆多差唔多成300蚊嘅。咁而家就睇下佢上唔上翻之前個頂啦。咁而家第一個阻力就應該就係3400附近呢啲位嘅嚇。咁睇下佢企唔企得，會唔會收市收喺3400樓上咯嚇。咁都係嗰句啦，而家個市況就都係一個 news，其實就成個 fundamental 或者成個技術面就會轉嘅啦。咁而家暫時係咁樣先啦，咁睇下會唔會上到去咯。但係我都維持翻，即係雖然佢穿唔到3500嗰個歷史高位咧，基本上我都係維持翻貼近3480啊、3450嗰啲位，反而係我覺得值博率高嘅，反手沽翻落嚟。明白，即係你係搏佢雙頂啦。我搏佢由雙頂咯，試一試先咯嚇。咁其實今個禮拜預備咗啲資料嘅，因為我諗大家都知啦，上個禮拜就公佈完個飛龍啦。咁其實今個禮拜就 FOMC 嘛，即係美聯儲議息會議啊嘛嚇。咁我就 gather 咗一紮就係對上一個月啦，即係所有聯儲局官員啦，即係出嚟講嗰啲咩嘅。咁我將個 PowerPoint 就放咗我哋網站噶啦，就 fxgohub.com。咁上次同大家講啦，咁就落到最底咧，即係就見到我哋啲片啦，跟住就係今集個嗰啲 PowerPoint 啦。咁大家 click 入去，其實所有資料都喺晒度啦。咁就揾咗啲咩資料咧？咁其實對上一個月其實出嚟講嘅就有好多聯儲局官員出嚟講嘅，咁佢哋嘅睇法大概係點呢？嚇？咁首先就鮑威爾先啦，咁其實當然啦，佢每次講嘢都係好中性噶啦，咁其實佢重點就講緊即係關稅會唔會繼續 trigger 到通脹嘅風險嚇？咁佢之前講出嚟咧就仲未出上個禮拜 GDP 嘅，咁佢嗰陣時講咧就話 GDP 成長即係 GDP 增長啦，同埋失業率咧都仲係幾強勁嘅嚇，咁最主要都係個貿易不確定性啦，同埋佢就重申啦，即係將會維持即係短期嚟講4.25同埋4.5中間呢個區間，暫時會係咁樣，都係仲要睇，即係大家知道鮑威爾一半嘅作風咧就係慢啊嘛，都係要睇，我諗睇多幾個月嘅數據先至會真係會出手嘅嚇。咁雖然就話而家暫時市場預期今次就唔減息啦，咁但係就下一次會唔會減咧？咁呢個就可有咁嘅可能性，咁但係就睇，我諗都要睇多一季，睇多一次個 GDP 公佈會係點樣嘅情況。咁佢就最主要就睇通脹個風險啦，嚇。跟住就係威廉斯啦，咁威廉斯就好悲觀嘅，即係唔係好悲觀，即係都幾負面嘅嚇。咁佢就話，但係基本上咧，佢係支持暫時係緊縮嘅政策啦，嚇。減息咧係言之尚早嘅，咁即係有機會咧。即係如果提咁早減息咧，有機會令到破壞即係而家通脹嗰個穩定性啊嚇，咁有機會令到勞動市場咧，即係除非啦，勞動市場真係惡化啦 ，otherwise 佢都唔會減嘅嚇。咁佢話年底通脹咧，基本上都係維持喺3.5啊4%中間度啦。咁即係話係如果係佢嘅話咧，應該就唔會即係短期嚟講，未來呢幾次都唔會減息 ，unless 啲數字係好差嘅話。咁跟住就係鮑文啦，咁其實佢就係相對嚟講叫比較正面嘅，咁佢就一直講就話個經濟個韌性喺度啊，即係所以頭先我一開場就話個經濟韌性啦嚇，咁佢就話即係佢就話聯儲局咧基本上已經準備好應對晒所有衝擊啦嚇，咁話而家咧基本上都係一個短期嘅波動嚟嘅啫，大家唔好咁敏感。嚇，咁呢個某程度上我都係有啲同意嘅，因為其實所有嘢就我一直講咧就係都係人為唔係天災嚟噶嘛，咁即係如果係即係反映市場跌得太大嘅，基本上特朗普就會急殺噶啦，就會掉頭就話 extend 又成噶啦，咁所以就話短期波動係會有喺度，但係長期會唔會真係好差咧？反而我某程度上都係認同佢嘅講法嘅，即係未必真係會好弱勢，咁但係就會可能會放慢同埋個震盪喺度啦。
咁而另外一個好多嘢講嘅 Walker 咧，基本上就講就目前係適當啦，咁就唔會有太大嘅即係唔會喐動太大啦，唔會即刻減得太早啦，或者即係唔會有太多變化喺度啦。咁就強調就而家就業啊，同埋所有數據咧都係叫做即係暫時都係在幾好，但係啲嘢未明朗化之前咧，佢都唔會有啲咩變化嚇。咁就幾個啲委員咧，基本上就都係講緊暫時唔會有太多變化喺度啦嚇。咁但係就如果睇翻今次而家 so far CME 嗰邊個預期咧，咁而家市場預期今次咧就唔會減息噶啦。咁但係佢基本上 over 都96%機會咧維持而家息率嘅嚇。咁關鍵係乜嘢咧？通常之前嚟講 FOMC 呢啲咁嘅大 meeting 咧之後咧，都係有機會係一個即係轉角位嚟嘅，即係無論係股市好啦，匯市好啦嚇，咁就算冇咩太大變化好咧，咁其實會係開始即係議息會議之後咧，有啲新 theme 啊、新嘅 statement 出嚟，有機會令到所有嘢就開始即係例如美匯跌得咁急嘅，有機會反彈，甚至乎金可能近排升得咁高，有機會跌翻落嚟都唔出奇嘅。咁呢個大家要留意。咁美聯儲議息會議咧就星期四香港時間凌晨嘅2點半公佈啦。咁呢個大家即係可以密切期待咯。咁預佢可能佢公佈議息會議前個市可能都會相對比較靜少少嚇。咁去到議息會議之後啦，可能幅度會開始擴翻大咯。呢個大家要留意下部署咯嚇。講起美匯呢，其實好似而家即係呢2個禮拜啦，其實無論呢非美貨幣有啲咩壞消息都好啦，全部都係一味懟，一味喺低位壓住佢咯。係咁啊，所以可能呢就去到完咗，即係可能講緊會唔會，即係呢啲嘢唔會長時期都係咁樣壓住噶嘛，即係呢啲嘢慢慢你就會行翻正常嘅，就算擺俾我。行翻正常嘅一個狀況啦，係你睇下個美匯咧，而家仍然都係喺99點幾啦，咁啊喺個低位整固咗好耐，其實。反而我覺得而家美匯就好似開始有啲跌定咗咯喎，關鍵就睇下佢上唔上翻100。如果上翻100嘅話，我覺得佢反彈應該會都幾明顯，隨時上翻103、104都唔出奇喎。呢個我覺得大家要小心喎。好似咁樣啦，即係美匯跌啦，咁啊今日應該最多，即係我睇到最多嘅篇幅就係講緊港匯啦。咁啊港匯就係去到我哋假期嘅時間咧，就已經接咗2次啊！接咗2次啊！即係印象中係2019年之後係冇接過，即係金管局係冇試過去沽港元去接美金啊！咁啊所以呢一個都係一個幾明顯，即係幾特別嘅狀況啦。同埋好似台幣啦，台幣又一次過升咗破晒位，升咗8%啦。咁呢啲都係即係我覺得呢啲好似好極端咗個情況咯。即係會唔會之後轉頭反彈？即係你諗下今年年頭1月唔係年頭啊，即係而家講緊第一季啦。第一季當選之後，佢扯到去110啊，係。跟住嗰啲10年債息去到4厘7啊，4厘7講真已經係去到疫情嘅唔係乜嘢呢個加稅嘅週期差唔多頂嗰位，大家最覺得要繼續加無止境加嗰個位置，咁根本係好 overshoot 啊啲嘢。嚇，你覺得當幾個禮拜之後，當2個禮拜之後啦，議息會之後啦，你覺得隻美匯會繼續落啊，定係上翻100樓上？我一樣睇法都係反彈嘅，係反彈嘅。反而我覺得我哋下集節目睇下個市場變化係點啦，有冇啲其他再主要啲新聞啦？如果唔係呢，我覺得下集呢，我會準備啲關於稅改嗰啲嘅資料同大家分享，因為喺呢個假期嘅時間呢，其實已經Scott Bessent 已經講咗啦，就係話喂7月4號之前就係會完成個稅改，係咁即係其實講緊都係2個月嘅時間啦。咁稅改係重點嘅支撐住美國股市嘅一個利好消息啦，即係舊年當選到今年年頭嗰轉嘅扯上去，大家就係預計嚟緊稅改，即係而家稅改係點啊？而家就話 cut 咗啲 budget 啦，究竟係咪真係講緊20萬家庭收入嘅家庭，好似而家講緊話係免稅啊嘛，0咁，即係呢個究竟係最終嘅願景圖啊，定係真係好 significant 去到呢個方向發展呢？呢個係關鍵，因為所有嗰啲零售銷售啊、零售股啊，全部都哇！你從此就爆升啦！你諗下啲家庭突然間
突然間慳咗咁多錢喎，即係呢個位置係個重點咯。睇下會唔會有啲新聞到時可以同大家分享多啲啦。我諗下個禮拜我繼續同大家跟進美匯啊，因為今個禮拜就 FOMC 啦，即係議息啦。下個禮拜出 CPI，咁我諗有機會喺100美匯有機會100樓下行埋。今個禮拜我諗下個禮拜尾度應該有機會抽翻上去100樓上。呢個我暫時so far見到成個美匯嘅 momentum 同埋其他FX 嗰邊嘅走勢。咁呢個我下禮拜繼續同大家跟進啦。當然啦，金價都係啦。咁睇下會唔會上得翻3400樓上，俾我哋嘅高位估一估啦。我覺得就直播率喺度嘅。咁當然記得就指示啦嚇。咁如果唔係呢個位真係藝高人膽大咁啊！我不嬲短炒啊，你知啊。冇問題嘅，係轉身快。咁啊，喂，今集咧就差唔多啦。記得大家咧就要去訂閱我哋嘅 TG 啦。同時之間咧有興趣要Perry 個 PowerPoint 咧就喺我哋網站下邊睇翻啦。咁啊 TG 條 link 擺喺 description 應該係嘛？冇錯喺 description 裏邊嘅應該第一個嘅 comment box 裏邊就會見到㗎啦。咁大家就踴躍啲參與啦。咁我哋每日都會咧有啲最新嘅 market update 咧就會喺個 TG 度發布嘅。同埋我哋個而家個 channel 啦新開啦，咁都叫新冇乜訂閱啦。咁如果大家支持我哋嘅，咁都記得俾個 like 啦，subscribe 啦嚇。好多謝大家，下個禮拜再見。下個禮拜見啦，拜拜。